大家好，今次就嚟介紹機場快線嘅 A Train。咁呢個就同東涌市 A Train 同一款車嚟嘅，不過個規格都唔同，好唔同啊。跟住就用個殼嚟比較啊。咁平時嗰啲係 MTR 嗰隻，呢個係等寫機場快線，懶國際化咁咯。即係標榜好似機場快線好勁咁，實質上呢個唔係叫機場快線，叫掠水快線咁啊。跟住去香港做尾站，呢個係第一架喎，佢成個系列嘢特別，因為其實港鐵係首先出呢個Q Train、S Train、K Train 加 R Train 先嘅。即係呢啲係相對後期先出啦，唔知點解佢會 set 做第一架，咁就事不宜遲開箱。咁啦，攞架東涌線 A 過嚟比較下先。咁係呢個嘅 number 028啦，呢個就770。跟住比較下車身，呢個 E107，但係大佬呢個係博覽館方向嘅喎，呢個唔使講，因為你香港車頭係行李卡嚟，你車頭客卡定機場方向啦，大佬。你一係寫機場啫，博覽館都好，寫乜鬼嘢香港啊？邊個諗出嚟嘅？就係咁，去個車門就得中間嗰個，其他都唔同晒。同佢地板係藍色，你駕駛室地板灰色，咁都係呢度睇到佢嘅內籠嘅駕駛室啦，跟凳，機場快線都一樣，駕駛室一樣，跟住就佢啲凳都係唔同啲啦，始終機鐵啦依家。咁樣，佢都同東涌市一樣集電工嘅，咁啦。咁之前我對 A Train 嘅評論都喺東涌線嗰集已經講晒啦，即係如果想睇我對呢款車評論，就建議去撳翻東涌線嗰集嚟睇啦。咁就比較下先。唔知大家鍾意邊款車多啲？東涌線嘅定機場快線嘅車咧？歡迎喺留言區話俾我聽。對比下先。咁啦，咁就是這樣子啦。咁好，咁呢架機場快線嘅 A Train 嘅介紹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